萬眾期待嘅 Z8 終於推出啦！咁呢一部機王咧真係好深感受啊！咁如果大家睇過咧10號全球發布嗰日嘅影片咧，應該都會見到我嘅出現啦。咁我咧就去咗杜拜啦，就幫佢哋拍宣傳片啦。咁就咧慢慢咧，即係官方啦同埋我都會慢慢放啲片出嚟俾大家睇下。咁今次條片咧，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講翻 Z8 一啲功能上嘢啦，同大家試機啦。咁但係咧俾大家先睹為快咧，一啲杜拜嘅片段先。咁然後咧就同大家探討下啦，究竟呢部 Z8 究竟係咪傳聞當中咧 Z9 嘅 mini 版啦，亦都係呢部機有咩新嘅功能，有咩特別嘅功能咧，令到我覺得佢而家一刻嚟講咧，我中意佢多過 Z9 嘅。出面咧好多傳聞啦，都話 Z8 係一部閹割版嘅相機啦，就係閹割咗 Z9 嘅一啲功能。咁但係咧喺我實際嘅使用當中咧，呢部機唔單止唔係閹割版啊，仲有一個全新定位嘅一部旗艦機添啊！咁尤其是好多細節位咧，好多功能咧，都比 Z9 咧暫時嚟講啦，暫時嚟講咧，都係比佢仲新嘅。咁同大家咧一於探討下咧，有啲咩小細節或者功能咧 Z8 有而 Z9 又冇，或者係咧調翻轉有咩 Z9 有但係反而佢冇咧。我哋一於做個小比較，等大家咧知道咧兩部機大約有啲咩嘅分別啦，然後同大家咧去做一啲測試啦，去實戰下啦，亦都做一啲咧過熱嘅測試啦、連拍嘅測試咧，慢慢俾大家睇下。咁之後咧都有唔同嘅片段咧，都會俾大家咧睇嘅。咁另外咧就係啦，記得就係一樣嘢，subscribe個 channel、like 個片、share 個片。咁因為咧大多數人都未 subscribe 嘅，咁所以你哋一定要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其實 Z9 同 Z8 咧好多細節位咧都有唔同嘅，咁好多人啦都冇提過好多細節啊，咁今日咧同大家咧就講少少咧有你嘅分別。咁例如咧個機頂 mon 咧，其實咧佢有個改進嘅個機頂 mon 咧，其實咧佢喺日頭嘅時候咧會更加清楚啲。咁佢改進到咧個白位咧更加咧白啦，咁喺佢冇着燈嘅時候咧更加之光嘅。咁呢個咧係都幾中意嘅地方。咁另一樣咧就係左上個轉盤取消咗啦，咁純粹撳掣轉啦，咁撳掣咁轉右手邊嘅轉盤就可以，即係平時轉快門啦嗰個咧就可以轉到 setting。咁呢樣嘢咧其實都 OK 嘅，因為咧其實之前用 Z9 嘅話咧都未必一定要用個轉盤啦，咁就可以用上面嘅掣咧，亦都係可以嘅。跟住咧就係一啲閃光燈接口都取消咗舊嘅閃光燈接口啦。咁呢樣嘢咧，其實我咧從來都未喺 Z9 度用過啊。咁呢個都 OK 啦。咁唔知你覺得點睇咧？咁另外咧，即係佢有一個咧 LAN port 咧，就 Z9 有嘅。咁其實 Z8 算唔算係冇咗咧？可以算冇咗，亦都可以算咧冇取消到嘅。點解咁講咧？咁奇怪咧？你講得咁，因為咧其實雖然佢冇咗 LAN port 啦，但係佢多咗個 USB 位噶嘛。大家會睇到咧，佢而家分咗兩個，一個 USB 啦，一個係 PD 啦。咁 PD 就可以俾你充電同埋供電用啦。咁佢個 USB 咧，其實可以插翻一啲 USB 嘅 LAN 卡咧，咁就可以咧做翻個 LAN port 位嘅。咁記憶卡方面咧，咁大家都知啦，佢咧有個槽咧就轉咗做 SD 啦，就唔係 CF Expect 啦。咁Z9 係雙 CF Expect， 佢就係一張 SD 一張 CF Expect 嘅。咁對速度上咧有冇影響咧？咁好多人都話有啦。咁其實有同冇咧都唔可以話啱同埋錯嘅，因為兩樣都可以話有。喺唔同嘅 setting 咧有唔同嘅即係效果。咁我一陣都同大家會試下嘅。咁電池方面啦，咁 Z9 當然大電啲啦，咁而呢部嘅 Z8 咧，咁就同咧以前嘅機一樣啦，都係用 EL15 嘅，咁所以 EL15 啦、EL15A 啦、B 啦，同埋而家最新一粒 C 咧，都可以擺落去用到。咁但係咧，如果你要係攞嚟 USB-C 充電嘅話，記得咧就係要新啲嘅型號咧先至可以嘅。咁當然啦，我都建議用新啲嘅電嘅，因為咧電老化對部機咧都會有影響啊。咁效能啦，或者係拍片嘅時候突然間 cut 咗機咧，咁就唔好啦。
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大家都知啦，即係 HEIF 檔啦，越嚟越流行啦。咁呢部咧 Z8 都係可以支援10bit 嘅 HEIF 檔嘅。咁啊，有啲人就話可以取代 JPEG 啦，但係咧喺我睇嚟講咧，其實暫時都未係好可以嘅，因為咧始終咧 HEIF 檔咧都未係一個好流行嘅格式啊。雖然啦，你而家部機可以直接影一個 HLG 嘅 HEIF 檔啦，咁有10bit啦，咁但係咧因為除非你有啲產品咧係好支援呢個 HDR 啦、HLG 啦。如果唔係咧，其實都係麻煩啲嘅，所以我相信 JPEG 咧都仍然都係主流嚟嘅。因為咧影相嚟講咧就可以用 RAW 檔啦去執翻張相啦，就唔使靠咧即係個 JPEG 或者 HEIF 去執噶嘛。咁你 RAW 檔可以攞到最大嘅能力啊，咁去執相。咁如果 video 咧咁另一樣世界啦，咁你可以咧影個10bit HLG咧，你壓翻落 SDR 或者即係壓翻去標準嘅709嘅話咧，其實咧都係可以。咁變咗你嘅寬容特性咧大啲。咁但係記住咧，留意一樣嘢就係咧隻 mon 咧係會唔同咗噶。咁即係咩咧？因為咧佢如果你拍緊呢個影咗相咧，搞咗 HLG 嘅格式嘅話咧，咁咧佢用 mon 咧就會盡量推翻 HLG 個效果俾你，但係咧係有啲難睇嘅。點解會有啲難睇咧？因為咧始終佢係一個推出嚟俾你睇嘅一個預覽啦，咁所以咧同真正咧一啲好專業咧嘅睇 HLG、HDR 嘅 mon 咧，可能係有啲分別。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好想影呢啲咁嘅 HLG、HDR 相嘅話咧，咁記得咧要留意翻呢樣嘢啦。咁另一樣嘢咧就係直導啦，咁啊預留咗個位置咧喺電話度咧俾你插直導嘅。咁但係咧我相信咧，即係如果真係需要直導咧，其實我自己建議都係買 Z9啊。咁啊，但係如果你話有彈性即係取捨嘅話咧，咁你平時唔需要直導，但係間中要用直導咧，咁我覺得 Z8 你買個直導都 OK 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去砌埋個直導咧就會大隻過 Z9，咁呢樣佢咧都係要考慮嘅因素嚟嘅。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拍片佢一加直導咧都有用處嘅，咁啊可以咧令到個散熱嗰個 overheat 嘅情況咧就減到最低，咁啊呢樣都有好處，但係都係啦，你自己考慮清楚你有冇需要啦。咁 Z9 咧就係全鎂合金嘅機身設計啦，咁而 Z8 咧就用咗個新物料啊。咁除咗咧佢嘅機身咧就係用咗呢個鎂合金之外咧，仲用咗一隻咧好特別嘅新嘅物料。咁啊，大家都話環保物料，咁咩環保物料咧？咁啊個名我都唔係好識讀，咁大約就係咁解啦。即係佢就話咧係一種即係碳纖維嘅樹脂，咁啊令到呢個機身強度咧就可以咧輕咗，但係咧就可以強度同鎂合金係一樣嘅。咁防塵防水滴嘅設計咧，佢同主要意思就係話咧，同 D850係同級，咁但係咧 Z9 都係更勝一籌嘅。咁呢個咧都係咧 Z9 嘅優勝之處啦。另外有個位咧就係反芒嘅價位咧，佢同 Z9 咧係有啲唔同嘅。嗱，我唔敢講咧，即係佢係究竟改良啊，定係咩唔同咗？咁但係咧，佢的確咧就係呢個小細節咧係同 Z9 唔同。大家咧有興趣都可以望下嘅。咁就傳聞話過啦，佢嘅 UVF 同 Mon 咧都係同 Z9 唔同嘅，咁啊一樣，大家一樣。咁但係咧有啲嘢都唔同嘅，不過有啲嘢咧就一樣嘅。例如呢個咧出名嘅保護罩咧，咁都係咧 Z9 遺傳喺個 Z8 嗰度，背光件咧都會有埋嘅。咁產地嚟講咧，同 Z9 一樣啦，都係泰國做嘅。咁另外咧，其實呢部 Z8 咧喺推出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去用嘅時候啊，已經咧有咗好多嘅配件咧可以配合使用啊。咁例如 Z9 之前嘅 NCF10 啦，例如最新推出咧就可以同步上市啊，即係基本上咧我去拍嘅宣傳片嘅時候已經有嘅 Smallworks 嘅啲配件咧，咁佢都預購緊嘅。咁其實咧都係一個廠商咧應該要做嘅嘢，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一個廠商咁，如果佢出機嘅時候更加多唔同廠去合作啦，咁之後等佢推出嘅時候咧，更加多配件可以俾我哋用咧，係好緊要嘅。咁因為咧即係唔同嘅廠你唔會做得晒所有配件噶嘛，咁同唔同嘅廠合作咧係好事。咁例如即係頭先提到啦，即係 Smallworks 嘅一個 cage 啦、手柄啦，咁已經咧係設計好噶啦。咁啊呢樣咧係都幾好嘅，即係起碼我哋咧攞上手啦，即刻有得用嘅。老實講啦，即係喺接觸呢部 Z8 嘅時候咧，咁其實我都以為咧，即係佢會咧，即係要閹割啦，或者 cut 咁啲功能啦，即係尤其是 video 啦，即係諗住咧佢啲咩 4K 120啊，咩8.3K 60P 嘅 RAW 啊，都可能會 cut 嘅。咁但係神奇地咧，佢又完全冇 cut 過任何功能喎，咁連影相咧嘅連拍都冇 cut 過，咁啊呢個都係一個神奇嘅地方嚟嘅。
咁當然啦，即係佢都仲有啲限制嘅。咁例如電方面，因為佢係用細電啦，即係 UL15啦，就唔係咧即係嗰粒大電啦。喺個續航力上面咧都係會有分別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即係佢係因為嗰粒電咧喺個始終係傳統咧擺手柄位啦。咁對於發熱量嚟講咧，控制嚟講咧，就一定係冇 Z9咁好噶啦。咁但係咧功能上嚟講，例如係即係佢一啲連拍啦，一啲12bit wall 啦、12bit N wall 啦、12bit ProRes wall 啦、ProRes 啦，呢啲都係完全咧俾翻晒你咧。呢個咧係一個即係一個驚喜嚟嘅，即係我都自己真係冇諗過。咁呢個 Z8 咧有個功能嘅改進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同埋咧當日咧即係我試機嘅時候，我一試，咦，有啲唔同喎，即刻咧都問翻咧，即係Nikon總部嘅人員啦，即係問佢係咪改進咗啦？咁佢哋都話係嘅。咁啊，因為咧即係始終我咧即係長期對住 Z9啊，即係用差唔多日日都要用咁滯，咁所以咧對於佢嘅防震效果咧，其實咧就好熟悉嘅。咁今次咧即係一用嘅 Z8 上手就知道啦，哇！呢個改進咧真係非常之好，因為咧喺 spec 上面咧係睇唔到嘅。咁大家有興趣咧，或者大家有機會咧，一定要拎隻 Z8 上手試下個防震。咁啊，以前我一路都讚呢個防震做得好噶啦。咁今次 Z8 咧個算法更加改善咗啦，更加勁咗啦。咁所以咧大家咧一定要試下個防手震。咁咧我覺得咧，即係喺個輕輕嘅情況之下咧，即係非常非常之定啊！咁喺發布之後咧，我都唔單止一次同大家提過啦。咁啊 Z8 嘅 AI 又進步咗啊！咁除咗 spec 嘅帳面即係佢字面上面啊，叫做多咗個飛機之外咧，其實佢其他嘅 AI 運算都係好做嘅。咁啊以人物為例啦，即係認人啦，佢以前咧即係 Z9 其實都係唔錯噶啦，即係已經好夠強勁。咁今次算法咧更加更新咗啊！咁例如咧即係一啲嘅人啦，行到好遠咧，佢依然認到人頭啊！咁大家篇幅所限啦，我喺度單單咁樣講咗佢啦，因為咧我之後咧其實都會出一啲片咧去詳細講翻嘅。咁例如咧，即係行到幾遠咧，大家有個概念咧，就例如 Z8 咧行到去咧成10米遠距離咧，其實都可以認到個人面嘅。咁啊而 Z9 咧亦都係行到去6米左右咧，就已經認唔到啦開始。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改進真係好大。咁大家有興趣咧就自己可以咧，到時咧蘇咁有機試或者朋友有機咧，記得一定要試下啦。咁我相信咧用緊 Z9 嘅用家一定好深嘅感受啊！ I just wanna have fun, clap my hands, turn around now and dance, dance, dance. I just wanna have fun, clap my hands, turn around now. 咁今次 Z8 咧個對焦系統咧又升級咗啊！咁啊用到咧 1.2 嘅大光圈啦，即係無論50、85咧插落去，我用 Gimbal 嚟拍即係跳舞啦。其實咧佢都係追得好緊好貼嘅。咁呢樣嘢咧，就算係我哋當時咧即係合作嘅杜拜團隊咧，一睇到都話哇勁啊呢樣嘢！咁佢都問我啦，即係捉住我問，究竟我咧係咪真係 wide open 啦1.8、1.2咁去拍？咁我都話係啊，我 wide open 去拍嘅。咁佢都話真係好神奇啊！咁除咗個 AI 改進咗啦，對焦快咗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功能咧都幾緊要嘅。咁就係咧，即係佢呢個咧就係柔化肌膚啊。咁無論相同片都會有嘅。咁我咧就示範下咧，俾大家睇下啦。咁當然啦，即係我個樣咧，如果雙眼咧就唔好意思啊。咁但係咧，大家睇下個效果啦，就係睇到咧喺唔同嘅 setting 之下啦，個 skin 咧係會有唔同嘅柔化。咁啊呢個咧係適合咧，無論我影相啦、拍片啦，有陣時要即刻出俾人啦，咁啊即刻咧有個效果咧可以睇得到啦。咁今次 Z8 咧更新埋咧，即係一個印象平衡啊！咁呢個咧喺62同72嘅機身上面咧都有呢個功能。咁啊，今日呢個咧 Z8 就更新翻啦。咁就係可以咧專門針對你個膚色咧去偏紅啦、偏黃啦、光暗啦，咁又作出微調嘅，咁啊都幾有用啊！咁我咧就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咧，喺幾個極致之下咧，大約嗰個情況係會係點嘅。咁又係咧，我就會開盡咗紅啦，再開盡咗黃啦，還有最光啦，咁同埋普通 normal 冇開到咧，俾大家睇下咧個效果啊。咁啊，佢就可以按住咧，就係你拍攝需要咧去微調，咁亦都係啦，相同片都係可以嘅。
I just wanna pop, turn around, dance, dance. I just wanna pop, turn around, dance. 好大雨啊！ I just wanna 好大雨啊！好大雨啊！好大雨啊！你影喺度。 I just wanna have fun, turn around, turn around. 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有疑惑啦，即係呢部機咧，即係會唔會過熱啦？咁你話可以話有，可以話冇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喺唔同嘅卡啦會影響啦，唔同嘅 format 啦，仲有咧佢有個入邊嘅設置咧，可以 set 翻 standard 同高嘅熄機設置嘅。咁就話咩咧？即係佢咧，如果遇到某一個溫度嘅話咧，佢會建議你熄機啦。咁或者咧你係校翻一個高嘅話咧，咁佢就冇咁容易喺高溫底下去熄機。咁其實點解會話同 Z9咁大區別咧？其實最主要咧，因為咧佢機身咧粒電咧係擺喺手柄啊嘛，咁所以咧佢發熱量咧就同埋啲卡啊同埋啲電咧擺埋咗一齊，咁所以點解 Z9依然都係有個好處就係話，因為佢嘅電咧擺咗喺手柄下面位，即係下面個手柄，而唔係右手邊嘅手柄，即係下面個嗰個直倒位啊，咁變咗咧個熱量咧就分散咗，所以點解 Z9咧即係做到咁犀利，即係人哋品牌做唔到嘅嘢佢做到咧，就因為咧嗰個電係啦擺嘅位置唔同，咁但係當然啦，因為 Z8咧嗰個嘅 size 啦，所有嘅即係重量啦，咁都係比較咧容易大家接受啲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就大家可以取捨啦。咁究竟咧你係視乎你要真係要話拍成個幾兩個鐘嘅窩啊，定係咧即係我平時係咁依拍下，又或者我做嘢都係可能唔會長 roll 嘅話，咁啊你就呢個係一個選擇啦。好多人都會驚 Z8 過熱啦，咁所以我哋直奔主題啦。咁啊，直接咧就將佢咧 set 做 8.3K 嘅 N 窩啊，就係 60P 嘅。咁啊每一秒咧計翻咧就係 722.5M 一秒啊，大 M 啊。咁所以數據量好驚人啊。咁啊一路試啦，咁啊佢唔同嘅數據出嚟啦。咁就佢提示你開卡即係張卡熱咧，就係40分24秒啊，咁啊而去到有溫度警告咧，咁就係54分咁啊39秒嘅，咁啊去到熱嘅警告啦，咁就係1個鐘頭01分25秒，咁啊去到直頭咧過熱就閂機咧，就1個鐘頭18分鐘36秒，咁呢個測試環境咧就係一個室內啦，25度嘅溫度啦，咁亦都係咧即係用翻佢咧，即係 Nikon 係叫做認可喺 Z9嘅一啲卡嘅，咁啊有 Nikon 嘅660GB 啦，有 Wyze 嘅640GB 啦，咁應該就係咧就比較穩定測試今次嘅即係嘅呢個過熱測試嘅，咁所以咧咁啊，我覺得如果以呢個表現嚟講咧，我覺得絕對接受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咧，其實佢個機身可以 set 到 standard 或者 high 嘅一個即係叫做自動閂機啦。咁啊，而家呢個係 standard 嘅設定啦。咁我哋即刻咧轉一轉咧去 high 嗰邊。咁究竟咧佢幾耐先至會閂機咧？咁啊得意喎，唔知係咪我唞得唔夠耐咧？咁我唞咗30分鐘啦。咁啊 hot cut 啊快咗出啦，就21分27秒。咁另外咧就係即係溫度警告咧，咁就係43分34秒。咁啊而咧 hot warning 咧，咁就係1個鐘頭06分46秒嘅。咁啊而自動閂機咧，即係拍到去閂機嗰一刻咧，就係1個鐘頭54分49秒嘅。咁其實兩個測試入邊咧，只要即係你 overheat 啦，咁 cut 咗機之後咧，咁其實就唞翻10零20秒啦，或者30秒咧，再開翻機咧，已經可以再 roll 翻10分鐘啊！咁其實呢個表現嚟講咧係絕對接受嘅，咁同埋咧應該就唔會有人 roll 咁長時間嘅，因為咧要 roll 到成個鐘頭嘅即係片咧，其實都幾大容量咁啊，每660G 嘅卡啊，先至 roll 到14-15分鐘。咁啊 size 超大，我相信都唔係人人都食得起嘅。咁另一樣嘢奇怪就係咧，有啲人會問啊，點解個測試唔擺翻官方認可其中一張咧，就係 ProGrade 嘅650卡咧？咁其實我有嘅，咁但係喺個測試途中咧，發覺咧佢擺落去咧只可以 roll 到1-2秒啦。咁啊幾次都係咁樣，咁啊間中咧 format 咧就可以咧就即係叫做可以 roll 得成功啦。咁但係咧，無論我擺翻 Z9 Z8 咧，咁就發覺擺喺 8.3K 60P 嘅N 窩咧都唔係好夠快行咁樣，但係當然啦，可能我呢張卡就出咗事有問題啦。咁但係咧，我唔排除即係任何可能性。咁所以咧喺個測試入邊咧，我就冇擺到落去嘅。咁啊，純粹咧睇之前嘅測試咧，都係用緊咧 Wyze 同埋咧 Nikon 原裝嘅卡嘅。
所以咧，如果大家有需要拍 RAW 即係 NRAW 啊嗰啲嘅朋友仔咧，大家就要留意咧，即係自己張卡夠唔夠快啦。咁呢樣嘢咧都係直接影響到你拍唔拍到嘅。咁所以咧，我可能之後都會出一集啦，專門講咧即係 Z8 嘅購卡指南啊。咁啊，如果有興趣咧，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咁我咧繼續咧努力去做我嘅片嘅。咁好多人睇到咧張 SD 卡都會問啦，張 SD 卡究竟拍到啲咩 format 咧？咁其實咧 Z8 咧，如果你插張淨 SD 入去咧，你撳個 NRAW 啦、ProRes RAW 咧，其實佢係唔會俾你可以 RAW 到機嘅。咁啊，如果咧你撳 ProRes 咧係可以 RAW 到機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張卡要夠快咧去支援即係 ProRes 嘅咁高碼率啦。咁呢個咧都要留意翻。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一般人唔需要用 ProRes 嘅話咧，用翻咧 H.265 嘅即係10bit 咧就已經好夠噶啦。咁而咧 SD 卡咧，如果需要咧就係拍呢個 8K 25P 或者30P 嘅 H.265 嘅話咧，咁其實咧一般嚟講，我頭先測試咧就係 V30 嘅卡都可以嘅。咁但係穩陣起見咧，其實建議咧都係用翻 V60 嘅卡嘅。咁始終咧一個叫做有個比較保證啲嘅最低寫入咧，令到咧拍片嘅時候咧即係唔會自動 cut 機咧，呢個都係緊要嘅。咁至於影相方面啊，好多人都傳聞話咧 Z8 啊就唔夠 Z9 嘅 buffer 多啊。咁其實咧呢個咧係唔太正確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佢嘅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咧大家誤會上面咧就係因為嗰張 SD 卡嘅啫。因為咧如果即係你係一個好高要求啦，連拍好高要求嘅話咧，咁就你插翻一張咧 CF-Expat 落去咧，咁就係可以噶啦。咁啊同 Z9 嘅表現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如果你插住張 SD 卡嘅話咧，你又將佢咧，譬如一張係 Save RAW 一張 JPEG 又或者係兩個做 backup 嘅話咧，對個連拍嘅 buffer 咧係會有影響嘅。咁因為咧即係唔好意思啦，因為真係咧 SD 卡係真係會拖慢咗你部機嘅。咁你話係咪真係好同唔好咧？咁啊好處咪即係你真係好似啲人講咯，即係你萬一唔記得帶卡，你有張 SD 卡都容易揾。咁但係咧即係唔好處就係咁樣啦，即係你一個嘅 SD 卡槽咧就可能會影響到咧你嘅連拍速度。咁所以如果你係追求呢一個就係最極致嘅速度嘅話，最好我建議咧都係用翻呢個 CF-Expat 嘅卡槽。咁啊，但係咧就 SD 卡咧就攞嚟 backup。咁你可以咧指向咧就唔好咧同步去叫影啦，咁咧就會快啲嘅。咁但係你話唔係嘅，即係啲相好緊要啦，亦都唔介意個 buffer 少啲嘅話咧，你都可以用翻咧即係雙卡錄啊，即係雙卡拍攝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你嘅使用嘅取捨啦。咁我哋咧拎出嚟咧實戰下啦。咁啊咁啱咧，我朋友咧就要影一啲嘅舞台劇嘅海報啦。咁啊攞呢部機去試下就啱晒啦。咁我哋就去試下影相先。咁我哋一路咧睇 behind 先，一路同大家傾下呢部 Z8 啦。咁其實咧，即係喺即係咁啱呢個即係叫做一個海報要影嘅時候咧，就有 Z8 啦。咁啊咁啱咧可以咧去試下咧，即係影相嘅感覺。咁因為之前都係拍片多啦，咁今次咧影相因為咧係需要一個 handheld 啦，亦都係個島咧好正嘅。咁啊即係叫我好正，即係唔可以歪啦，要去同一個位啦，因為佢做好多嘅海報嘅時候咧，咁啊需要咧
咧，即係盡量少後製，因為咧佢哋係想咧即刻有個效果喺度。咁啊啱晒啦，咁因為防震又勁咗啦，咁啊連咧即係去睇到相啊嘅或者睇到現場效果嘅人咧，都係大家都好驚嘆，哇！真係好勁啊啲防震。咁同埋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哋今次呢個構圖咧都係就比較咧個人係細粒啲嘅。咁啊 Z8咧依然咧因為咧頭先提過啦，就係細粒嘅人咧都可以認到嘅話咧，咁就完全唔需要去搞個對焦，咁佢已經認到晒啦。刷需要嘅。啊唔係喎，我記得日本係咁樣嘅手指尾嘅。影到啊？有影到。跌咗咪跌咗咪跌咗，跌咗咪跌咗。咪跌咗話部機嚟嘅，啊機位嚟嘅，係啊部機嚟嘅。跌咗就你嘅，嚇唔跌就我嘅。咁因為啦喺出條片出街嘅時候咧，即係呢個海報咧都仲未出街嘅，咁所以咧都冇辦法 share 俾大家睇下啦。咁但係咧，如果出咗街嘅話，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咁記得留意下啦。即係挨得滯，係啊。我挺翻直少少啊，David。David，唔好太斜前。太撇嘅你而家。係啦，跟住褪翻鬆，係啊，好少多隻，係好啦好。可以埋翻多少好少嘅少細啦，冇錯，唔該。有執垃圾啊，有執垃圾㗎，有執啊！我哋啲 T 媽係執㗎。分 T 碼啊，我哋有手先。梗係啦，我哋有手尾㗎嘛。咁我哋之前咧試 Pre-Production 嘅時候咧，都即係之前同大家提過啦。咁其實咧就係佢嘅防震啦、對焦啦，同埋 AI 認人咧，其實係強咗嘅。咁基本上咧，即係我哋而家嘅攞實機出嚟啊，更加可以認證一樣嘢，就係咧，佢個防震真係勁好多。好似頭先咁啦，其實因為我要手持啦，咁要保持水平啦，咁其實咧好靠個防震幫到我去影個相同片嘅。咁呢個好緊要。咁大家睇到即係頭先我哋咁樣影啦，咁亦都頭先導演啦，亦都係佢哋都睇到啊，好定喎。咁所以就係咧，即係當一啲唔可以用腳架嘅情況咧，個防震就好緊要啦。咁另外就係頭先啦，就大家會見到就係嗰個 shot 咧，其實都幾歪嘅。有少歪咧，即係如果佢認唔到個人嘅話，唔係唔得，即係我哋可以好似以前咁咯，即係我哋轉一對焦模式去教佢咯。但係如果佢認到嘅時候，我專心翻嗰個構圖，咁就已經可以嘅。咁呢個咧係都係比較即係呢部機嘅進步嚟嘅。咁今次咧，即係其實都幾開心啊，因為 Z8 嘅發布啦，咁啊之前咧就同一啲唔同國家啦，同埋杜拜啦去合作啦，去做佢哋即係叫做全球發布嘅一條影片啦。咁亦都係咧，即係我係將拍咗啲宣傳片翻嚟咧，咁遲啲都會出翻咧喺 Nikon 嘅頻道啦，或者係咧即係我自己其實都好多嘢想出嘅。咁另外咧拍 vlog 咧都有拍到，咁啊去杜拜咧我拍咗一紮嘅嘢翻嚟，咁啊希望咧慢慢咧逐啲分享俾大家，但係大家睇下咧，即係今次咧去呢個杜拜之旅嘅一啲得意事啊！咁亦都係咧，即係嚟緊啊，即係唔同嘅影片上面咧，即係都會咧，即係想做多啲咧，即係唔同類型嘅嘢啦。咁亦都係咧，即係 Z8，我覺得咧，今次咧雖然講下都成20幾30分鐘啊，咁但係仍然都好多嘢未講晒嘅。咁但係咧，今次係講住呢度先。咁啊，希望咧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我咧跟住就會咧繼續出多啲咧唔同嘅 Z8 嘅片嘅，咁亦都係啊記得睇住我嘅 channel， 咁 subscribe 個 channel， 拉個片 share 片啦，因為咧之後咧仲有啲拍 vlog 嘅片咧即係會出啊嘛，咁所以一定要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我哋遲啲再見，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拜拜。